今日係2007年12月27日，星期四。今朝寶兒食咗藥藥，飲咗七安奶。影片冇燈燈㗎。冇燈燈㗎。係啊，而家呢，就同寶兒嚟到後山呢個梅林公園。公公今朝就返咗嚟嘅，而家就沖涼。等後一陣呢，就同寶兒一齊去剪頭髮，揾哥哥同寶兒洗頭，好開心㗎。而家呢，就先同寶兒喺公園玩一陣先啦。使唔使睇小金魚啊，寶兒？咁使唔使坐小飛魚啊？睇金魚啊？你又話唔使嘅？好啦，咁而家去行小金魚度啦。好，而家呢，就去緊金魚池啦，係咁先啦。